啊，呢度啊！喂，女華，做乜咁有閒情逸致咧？約我食飯？我真係好難約你喎，天天飲杯先啦。哦，好啊，因為真係好忙。知道啦，咁我真係好有 face 喎。係啊。喂，身體健康先。OK。嗱，平時咧我自己食咧，咁就好隨便啦。嚇！咁但係咧，如果同老友食嘅話咧，咁啊，梗係要食餐好㗎啦。呢間係我好朋友嘅餐廳，你真係要試下。係咩？係。咁我係泰國嘢嚟嘅喎，呢度。咪好期待啊！好期待啊！哇，好特別，食過你一定唔會後悔。有啲咩嘢經典嘅菜式啊？由你發版啦，不如。我發版啦喎。好啊。OK。喂，天天。嗱，呢個係叫泰式小食拼盤啊，好豐富㗎。咁咧最適宜咧同老友記一齊去分享。你知唔知呢啲咩嚟㗎？梗係知啦。嗱，我首先見到咧就有蝦餅啦、春卷啦、豬頸肉啦，跟住串燒啦，另外仲有咧就係香葉包雞。喂，跟住最正咧就係咧有呢個鳳爪啊！哦，鳳爪你知唔知咩嚟㗎？代表5隻手指啊嘛，揸住嘅感覺啊嘛。圍住即係圍眼啊，係咪？我要揾多啲錢啦，我要你自己咧。你食先。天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哦，咁你而家呢個最中意食乜嘢咧？嗱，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蝦餅啦。佢外表咧就好酥化，咬落去咧仲好脆。你試下個蝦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蝦餅咧嗱，如果佢蝦肉唔夠咧，咁就會好腍。咁但係咧，佢好彈牙之餘咧，佢外邊嗰啲咧係全部好脆㗎。你可以試下呢一個。你睇下，係好好食。天天，第二個菜式又一定介紹俾你識，呢個叫做泰式珍寶火山排骨。哇，你一定要試下。你知唔知咩嚟㗎？我知。嗱，佢呢一種排骨咧，另外咧就溝埋呢一個木瓜啦，去慢煮3個鐘，跟住咧令到啲木瓜嘅蛋白酶咧可以滲透咗落去咧嗰啲肉質度咧，令到佢更加嫩滑，加埋嗰啲芫荽，其實就好香口嘅。啊，你又知？好啊，好期待嘅。試下先。哇，啲肉汁好嫩，大家睇下。哇嗱，好正啊！因為咧佢有芫荽嘅味道啦，另外咧仲有酸辣嘅湯味，跟住最正嗰個位咧，除咗佢肉汁咧好鮮嫩啦，另外仲有啲蘿蔔嘅汁咧滲透咗去啲肉度，加上咧佢係煲住食嘅，所以咧呢一個菜式係好正。咗3個鐘啦嘛，咁其實重點咧，佢入邊有少少辣辣地嘅，天天。咁佢辣辣地，佢先至好少係豬骨你熬出嚟之後會有啲辣嘢。天天頭先食咗 O 唔 OK 啊 ？OK 啊，好正啊！好，不如再試下呢個大蝦冬陰功湯咧，都係呢一度嘅名菜之一。好啊，我都想試好耐，期待啊！咁但係咧試之前啊，發俾你先。哇，湯咧好滑，佢應該加咗啲椰奶啊，令個湯同個蝦咧蜜辣咧，佢就夾得啱啱好。咁我本身唔食辣咧，我都 OK 嘅。你覺得點啊？我而家即刻試。個蝦肉咧係好鮮啦，同埋有個椰奶香啦。冬陰功咧，其實呢一個咧雖然唔係加到最辣啦，但係我都幾中意。啊，不如再試下一隻蝦。點啊，女王？好滑，個蝦咧好彈牙。哇，你真係好中意食喎，天天。係啊，正。女王，咁你最中意食邊一款菜式咧？我就最中意食呢款啦，天天。佢呢款咧係招牌泰式鐵板炒金邊粉。佢酸酸甜甜，又有蝦，好正嘅，好開胃夏天。嗱，因為咧我真係未見過咧有鐵板上嘅金邊粉啦，同埋咧係有青檸啊、辣椒碎啊，仲有蛋黃啊，入邊又有蝦。最正嗰樣嘢咧就係咧
佢用芽菜擺咗喺個底度啦。點解咧？窿底啊嘛。哦，芽菜係咁嘅。快啲試下啦！嗱，好啊我而家咧整啲青檸汁落去。係啊，我最中意加啲青檸汁啊，天天。好滑啊，天天。佢因為咧好開胃啊。咁咧，我哋頭先食咗有辣啦，又有炸啦。咁而家呢個時候食啲甜，有少少甜啦。咁佢嗰個金邊粉咧，本身金邊粉我好中意食嘅。佢又用咗一個鐵板啦，咁又保持個溫度啦，好正。咁啊，而家夏天啦，食呢啲酸酸甜甜咧，就特別醒神啊，好開胃。咦，女王，喂，呢碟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就係好出名嘅泰式滑蛋黃咖喱軟殼蟹。阿天試下。好啊，夾俾你先。哇！呢味餸咧，個軟殼蟹咧好酥脆嘅，加埋咧佢嗰個黃咖喱咧好濃郁啦，然後咧仲要食到咧佢有啲蛋黃嗰啲味道啊，最正就係咧我最中意嘅啦，就係咧佢煲住咁食咧夠晒熱。係，哇，熱辣辣。睇天天啊，其實咧我中意得佢咧香得嚟又唔係咁辣，咁大晒路都啱食嘅。好正。點啊，天天？你覺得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啊！呢間餐廳咧，同我啲主菜咧又熱辣辣，加埋咧好濃郁。呢間餐廳咧其實都幾掂。Hello，Ann 姐，喂，多謝晒啊，過咗嚟唔同我講聲嘅。Tony， 我知道你忙啊嘛，我介紹個好朋友俾你認識。好啊。呢個咧就係星卡設計師天天。各位添你好，我係 Tony 啊。係啊。我有睇你啲裝修設計開箱片，又好好睇啊。係啊，多謝你知。間餐廳咧啲嘢食到好好食。我哋啲同事俾心機，我哋有努力同埋有認真做嘅，咁都過得去嘅，希望。而家咪 Anna 頭先食咗咩嘢啊？我頭先咧最中意食嗰個金牌鐵板炒金邊粉，哇，真係太好食啦！係啊，嗰個我哋都特登設計㗎，因為咧佢喺嗰個鐵板上邊咧，下邊點住火酒蠟燭咧，咁佢係上面啲金邊粉咧喺度炸，一直可以保持個溫度啦。同埋佢入邊咧有啲蝦米啊、菜脯啊，佢炒起上嚟好香啦。同埋嗰個汁咧，我哋都係攞自己整嘅羅網子汁咧去做㗎。你頭先有冇加埋啲辣椒啊、糖啊、花生撈埋一齊食啊？有啊，開胃得不得了啊！係啊，咁樣就真係最好味㗎啦。係啦，阿添你咧，你頭先最中意咩嘢啊？我頭先食嗰個冬陰功湯好正，我最中意，因為嗰啲蝦好新鮮。係啊，個冬陰功咧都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嘅菜式嚟嘅喺我哋餐廳，因為個冬陰功咧我哋真係由零開始製作，咁佢入邊咧嗰啲泰式嘅香料啦，譬如香茅啊、南薑啊，全部都係我哋自己去準備好晒之後咧，煲起晒出晒嗰啲香料嘅味道。呢下咧我哋連埋個冬陰功咧一齊生滾，咁嗰啲將嗰啲海鮮蝦嗰啲鮮味啊、甜味咧都逼埋個冬陰功度，所以成件事咧好 balance，好好味。Ann 姐啊，食咗甜品未？未啊，我好飽啦，唔使啦。唔得，嚟到我一定要盡地址主義。咁啊，我幫你準備過我哋招牌嘅芒果糯米飯，係咪？仲有少少驚喜俾你試一試。真係啊，你都仲記得喎。我知你中意食甜品啊嘛。真係叻。咁我而家有兩款甜品俾你試一試㗎，我記得你好中意食嘅呢兩款。你真係記得我有心喎。係啊，咁呢度就係我哋嘅泰式糕點拼盤啦，全部我哋手工做嘅。咁一個就係椰汁西米糕啦，咁佢包住個班蘭葉啦。中間嗰個咧就係一個椰青嘅大菜糕，我哋真係攞一啲開咗個椰青咧，倒咗椰青水出嚟，自己整成嘅一個糕點嚟嘅。跟住右邊嗰個咧就係班蘭椰汁糕，係啊，咁呢個煙煙韌韌咧口感好好嘅。跟住呢個右邊就係我哋嘅招牌芒果糯米飯啦。
呢個咧鹹甜椰漿咧都係我哋自己整嘅，跟住咧佢個糯米飯咧，我哋每日都新鮮會蒸嘅，唔過夜，唔會再翻蒸嘅。同埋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特別嘅生果，海南島嚟嘅水仙芒。係啦，因為水仙芒喺香港呢幾年咧啲 size 越嚟越唔穩定啊，所以咧國內咧佢而家生產咗一啲好靚好大隻嘅泰國嘅水仙芒嘅品種，我哋就攞咗嚟做你嘅芒果糯米飯啦。係啊，好大隻㗎，中間隻核咧好薄好薄㗎，好鮮甜嘅香味啦，個甜味咧，同埋佢咬落去咧，佢覺得夠厚肉咧，入邊係咬出嚟好多汁，會保持一個咧好好嘅好醇厚嘅香味，所以隻芒果真係非常之唔錯。咁我哋呢間 Nara 咧，其實係泰國咧一間米芝蓮推介嘅泰國餐廳嚟嘅。咁佢除咗之外咧，其實佢亦都係連續咧喺泰國嘅 Tatler，佢喺連續12年咧都係No.1 最佳推薦嘅泰國餐廳嚟嘅。哇！呢一個鳳梨配青瓜咧，原來好價㗎喎。哇！好適宜啊！而家咁嘅夏天咧，影完之後好親啊，好親水，成個人都好似〜影咗一個好冰嘅日落啊！介紹唔錯。哇！呢一杯咧好正，因為咧佢有大樹菠蘿嘅肉啦，另外咧再溝埋沙冰，仲有一啲椰奶喺入邊咧，清暑啊，超級一流。譬如你哋個集團啦，或者呢度有冇啲咩新發展或者新方向咁樣？有唔同嘅發展啊，即係由我哋一個企業嘅層面啦。咁我哋除咗我哋喺商場入邊開餐廳之外咧，我哋呢幾年咧都做咗好多餐飲嘅管理。咁我哋係管理一啲會所啦，我哋係管理一啲唔同嘅餐飲嘅一啲品牌啊，或配套設施啊，咁令到我哋嘅業務可以更加多元化啦，同埋嗰個承受風險嘅程度咧可以降低少少嘅。咁有一個喺商場餐廳嘅業務咧，係每樣嘅品質啊、嘅精緻度啊、出品啊、打卡度咧都提高。啲同事嘅一啲培訓啦，同埋服務上嘅一啲對答咁樣咯。我成日都鼓勵話，我哋香港人一定要團結。Cheers，生意興隆。係啦，好啦，多謝晒你啊 Ann 姐，多謝晒你啊添添。咁希望繼續支持，係咪嚟我哋餐廳多啲？係啊，仲有好多其他餐廳可以俾你試啊。